大家好，又係我講車不趁小新啊！今日我嚟到咧珠海唯一嘅保時捷中心啊！今次有啲特別，我帶嚟咧一個特別嘅嘉賓，同我一齊試駕咧近期嘅話題之作 Macan EV 啊！大家好，小新你好。Hello 啊！你好，我係你介紹啊。我介紹下先。今日咧，我邀請咗咧就係香港 Macan 會嘅會長啊 Viola 咧嚟到我哋同一齊去試駕咧最新嘅 Macan EV 啊。咁啊 Viola，你第一次係咪嚟到珠海嘅呢個保時捷中心啊？係啊，我嚟咗咁多次珠海咧，我都冇嚟過呢個保時捷中心啦。咁就覺得真係非常之大啦，然後又好靚又好新，係啦。咁亦都有晒好多全系嘅車型啦。咁 which 係即係可能平時喺香港未必會有見到，係啦。咁然後仲有一個好大嘅維修中心。咁我亦都見到有好多單牌車頭先喺入邊。我相信咧呢個中心咧其實都係我哋好中意嚟嘅一個地方。咁不過今日咧我哋會試駕呢個 Macan EV 啦，跟住之後咧我哋會一齊咧會去一個好靚，我覺得係珠海咧其中一個咧打卡最靚嘅一個酒店啊，悅中酒店咧喺嗰度會食 lunch 喎。好啊，我會好期待啊！咁我哋一齊上車好唔好啊？好 ，OK，let's go。不如 Viola，你簡單介紹下，就其實因為我知道你本身都揸過好多種唔同嘅車嘅，咁但係咧唯獨好似聽你講，你係最中意係 Macan，係啊，跟住亦都係成為咧香港 Macan 會嘅會長。咁其實你中意 Macan 嘅地方喺邊度，或者你中意保時捷啲乜嘢咧？咁我就前後都有4-5架車㗎啦，即係可能係就算本身有咁 Macan，我會有其他嘅車嘅，唯一唔會賣嘅係我嗰架 Macan 係啦。咁因為咧，第一就 for 每一日 driving 嚟講咧係非常之舒服啦，因為你個視野係唔係太高，亦都唔係太低，係啦。咁亦都係非常之廣闊咁樣去睇到啦。咁然後對於即係我自己一個人揸多嘅係啦，咁就好夠用，前排係非常之闊啦。咁但係當我有需要接家人啊朋友或者客人嘅時候咧，咁我哋都有4個位嘅選擇係啦。咁而後排咧其實佢都有一個吹風嘅系統啦，咁亦都係確保大家就唔會話覺得好悶熱係啦。咁亦都係因為我好中意有全天幕嘅，全天幕對我嚟講好重要，因為第一我中意曬太陽，同埋咧第二咧就好通透成件事，即係就當你翻工或者係去玩嘅時候，你打開個天窗，你會感受到今日天氣好好咧，咁就心情都非常之好啦，係啦。咁同埋因為即係我都中意做運動啊，有時即係可能去下沙灘啊，或者去打波咧，咁佢係好照顧到我嘅需求，個後備箱非常之大啦，係啦。哇，其實你都揸咗 Macan 都好耐啦，咁啊，其實而家啱啱揸呢部 EV 版咧，即係電動版咧，其實俾你個感覺係點咧？似唔似之前嗰啲嘅 Macan 咧？定話你覺得又有啲嘢唔同？嗰啲唔同究竟係好咗啊，定係有冇啲冇好到嘅嘢咧？我覺得同本身有車當然會有一個最重點上就係加速上面嘅分別係啦。咁就係即係我哋就算呢一個係一個 base model 嘅 Macan EV 啦，但係加速上面佢絕對係可以媲美 GTS 嘅，係啦。咁即係佢個力度係非常之大啦。就算係一架即係跑房型嘅 SUV，你都會 feel 到佢係好俾到個推背感嚟嘅，係啦。咁而保時捷我一樣好中意嘅就係佢個4輪嘅嗰個操控非常之好，所以過彎就算我而家單手咁樣揸咧，係啦，佢係好有信心。就算你作為電車都好，佢好快，你過彎都好俾到信心嚟嘅，係啦。咁就算係落雨天咧，咁我就其他車我就通常都唔會揸噶啦。咁但係就保時捷係落雨天最佳選擇。操控又好好啦，咁啊跟住亦都係入彎其實俾到好準確嗰個感覺嚟嘅，呢個都係保時捷嘅，我覺得佢一流做得好嘅地方嚟嘅。咁一般嚟講，其實我諗你都應該有揸過其他電車啦。咁其實你對於Porsche 嘅電車同其他品牌嘅電車嘅比較，你會覺得係點樣咧？我覺得個底盤係第一個底盤就穩好多啦，係啦。咁而因為咧有啲電車咧，因為佢個速度比較快，而佢車身唔夠穩定嘅話咧，喺過彎嘅時候，即係我比較着重呢樣嘢，係啦。過彎嘅時候咧，佢俾唔到一個好有信心嘅感覺我，係啦。同埋即係因為保時捷佢去教呢一架車嘅時候咧，佢就唔會有好強嘅 regen，咁所以咧唔會令到一啲唔習慣去坐電車啦或者揸電車嘅人會有頭暈嘅感覺，係啦。咁亦都俾到一個即係911
類似嘅呢一個駕駛感覺俾翻車主係啦。咁呢個我覺得係最主要嘅分別喺呢一度。我諗呢個係德國車廠佢嘅功力咯，即係佢即係做咗車咁多年咧，咁佢可以將嗰個有車嘅經驗，佢真係完全可以運用翻落個電車度。係。對於喺即係香港過嚟譬如喺度你覺得做一個保時捷嘅維修保養啊，嗰樣嘢你自己會唔會考慮咧？呢樣嘢？其實即係作為即係第一，我而家我住元朗啦，係啦，咁所以即係如果通常我整車，我而家都係翻大陸整嘅，係啦，因為唔係淨係係啦，唔係淨係價錢問題啦，係啦，咁同埋係佢嘅細心，有好多嘢，譬如係香港佢未必會幫你換，或者佢會同你講哎呀唔使換住，咁但係即係對於我哋嚟講，咁既然都係換嘅話，咁一次過咯，同埋即係佢哋係會好願意，就算好細嘅嘢，你唔滿意呢度嗰度有聲嘅話，佢都好願意去幫你去換，咁同埋係確保你滿意先至走嘅。咁我覺得呢一個係即係非常之好啦，係啦，即係因為你買車，雖然買車係一件好重要嘅決定，咁但係如何去保養一架車，先至係會令到你每一日開心。即係如果唔係，就好似我以前某啲車咁樣，我有一半時間攞嚟揸，另外一半咧都係唔係整緊，就係去緊整緊嘅路上咧，但係一件好心痛嘅事嚟嘅。好，點解今日咧會介紹咧保時捷嘅 Macan 咧？其實有幾個原因嘅，最重要一個原因咧，唔知大家知唔知啊？其實咧喺大陸咧買保時捷咧係比香港平好多嘅喎。咁啊，譬如而家今日我哋試緊個 Macan EV4 啦，咁啊，其實佢喺呢一度咧，其實如果係全部配置晒咧，可能唔需要90萬人民幣。但係喺香港，如果係同等配置嘅話咧，咁其實已經係大概120萬港紙度，個價錢差別都大嘅。咁當然可以講下呢架車啦，其實個外觀上啦，咁佢都有做一啲嘅調整，但係我覺得佢都係貫徹翻保時捷嗰個風格同埋個外形嘅。咁我見到佢最大嘅其中一個調整咧，就係喺佢嗰個大燈度啊。咁佢車頭燈咧就而家係做咗一個分段式嘅，即係上面呢個咧係日行燈嚟嘅，佢個頭燈咧就反而咧就喺下低一個位度。至於好唔好睇就睇大家可以留言評論一下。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其實咧 Macan EV 咧佢個頭蓋咧其實有一個儲物空間喺度嘅，咁好似一般嘅電動車一樣啦。咁而依架車咧其實佢亦都標配咗咧呢個20寸嘅輪胎。咁喺裏邊咧，咁反而佢會做咗一啲多啲嘅改動啊！咁裏面究竟佢改動點咧？不如咧，我就交俾今日嘅嘉賓咧，阿 Viola 咧，同大家做一個介紹咯。咁咧就有關即係而家新款啦，同埋舊款第一樣嘢，咁我哋就會睇到，因為咧佢有幾個 driving mode 嘅，咁所以咧就個氣氛燈啦，咁之前嘅 Macan 咧舊一代係冇嘅，咁所以隨住呢一個每一個唔同嘅，譬如我而家轉去 sports mode 嘅，咁我哋都會見到一個氣氛燈咧，就隨住呢一個轉嘅模式咧，咁佢都會去轉換係啦，咁佢就會去有翻個氛圍感啦。然後中間呢一個位置咧，之前咧咁我係冇呢一個可以俾女士放手袋啊，或者係去放某啲飲品或者係充電嘅，係啦，咁我哋都會見到呢度我電話啦擺喺度咧就自動充電啦，咁然後呢一度其實咧有個吹風系統嘅，咁所以咧你夏天嘅時候咧擺啲嘢飲入去咧，咁佢會 keep 住佢好凍啦，係啦，咁亦都會多咗呢度啦，咁而家都係標配咗係有一個副駕駛咧有一個屏幕啦，係啦，咁所以咧就係比以前嘅屏幕咧由呢一度啦係去到延伸到去有3個屏幕咁多啦，係啦，咁所以咧就亦都係喺內飾入邊啦，咁其實而家咧我哋有一個新式嘅呢一個紫色啦，咁呢個凳咧其實都係變咗呢一個賽車凳嚟嘅，係啦，咁然後後面關於後面嘅位置啦，咁我哋都會見到咧，其實咧係比起前一代咧，咁會豐富好多嘅，咁所以坐喺後座嘅時候咧，咁就會感覺到冇以前隻腳咁逼啦，咁大概就係咁多啦，係啦。我哋終於咧到呢個酒店啊！呢間酒店咧，我係珠海咧比較中意，因為係其中一間咧，我覺得係最靚嘅風景嘅網紅專嚟打卡嘅一個酒店。一陣間我哋入去睇下佢啲風景，同埋試下啲嘢食，好唔好啊？好啊 ，Let's go！ 我哋一齊行啦！嗱，我哋嚟到呢間餐廳咧叫米宴啊。其實我好中意呢間餐廳，因為咧我哋係望住一個好靚嘅海景啊。咁跟住咧就佢嘅泰國菜亦都做得好出色啦。咁今日咧其實咧，我除咗咧有呢個香居美人之外咧，就有個靚仔嘅人嚟到我哋當中嘅喎。因為今日咧我邀請咗2個會長，包括我哋有 Macan 會嘅會長啦，同埋咧有 Cayenne 會嘅會長咧。咁啊，博士嚟到我哋當中啊，不如我哋歡迎阿博士過嚟啦，好嘛？Hello， 嗱，今日咧就有2個會長啦，一個靚仔，一個靚女啦。咁我咧就坐喺中間。咁啊，其實今日都同大家可能會傾下偈啦。咁跟住亦都會介紹下呢間餐廳有啲咩特色好食，好唔好啊？我哋不如揀咗嘢食先啦。好啊。OK， 好。係啊。大隻蝦。呢個就咩黃咖喱大頭蝦？黃咖喱大頭蝦，呢個紅咖喱牛腩咁。係啊，即係都喺呢度嘅招牌特色菜。咁我哋可以試下先啦，即係我哋最緊要即刻食咗先。好啊！
急不及待啊！好嚟，咁我唔係啦，女人係中意食淡水。係啊，你睇佢炸得幾靚。平時咧咁就點包或者係點其他嗰啲薄餅，但係點饅頭比較少見啲。你哋多唔多揸嚟珠海㗎？多㗎，其實珠海如果以我哋車會嘅活動咧，其實最好就係上嚟揸小型賽車啦。嗯。因為如果玩自己架車喺香港揸快，第一嚟揸快啲就唔合法啦。嗯。同埋亦都會產生危險㗎嘛。嗯。咁其實珠海最好就係我哋一紮車上嚟啦。咁跟住，因為呢度都有幾個唔同嘅賽車場。咁除咗我哋賽車又可以食好嘢啦，係咪？咁啊幾個賽車場大家都玩過，都有唔同嘅特色啦。同埋最好就係珠海已經所有停車場基本上都已經認到香港啲車牌啦。其實大部分都大家都得啊嘛。咁初頭大家都會驚，而家都冇人驚啦。唔係2年前咧，啱啱港車北上嗰時係有啲停車場係唔得嘅。嗰陣時咧要整個臨時牌走去隊前隊後咁樣噶嘛。咁而家咧其實大部分商場咧都認到，即係唔係就係珠海咯，去崇德啊、去佛山啊，都其實已經有好多商場都開始都認到，所以其實成日都幾方便咯。係啊，同埋大家最開心就係咧，依度喺啲大型商場，如果去我哋消費嘅話咧，泊車優惠係唔使去 cafe 噶嘛，一消費完就自動已經搞掂啦。不過真係咁嘅，有陣時咧，即係唔好話吸唔吸費，其實因為呢度停車太平啦。係啊，我有試過，即係有啲都仲要吸嘅，咁我計佢攤幾多5蚊，咁啊算啦，唔好搞啦，真係。係啊，所以其實呢度咧，即係食又平啦，泊車又平啦，咁啊入油都平啦，咁所以其實都幾好，仲有整車都平啲，係啊。有次又係去過商場，我諗嗰日玩咗泊咗8個鐘，其實都係20蚊定40蚊啫嘛。個泊車費，佢香港唔係一個鐘係啊，佢應該係1日全日。係啊，我有少少泊車優惠，跟住我大約8個鐘，佢都係40，可能扣咗啲，幾開心啊！真係。咁啊，歡迎今日咧，大家嚟到珠海啦，我哋一齊飲杯 cheers 好嘛 ？Cheers！好，咁啊，今日咧就好多謝2位會長嚟到咧，同我哋一齊試駕啦。咁不如由博士講下先啦，你覺得今次嘅試駕點樣啊？哇，好開心！咁我就係試咗短短嘅一段路啦，但係有公路啦，有入嚟我哋嗰個酒店嘅一啲石仔路啦。咁我都做咗少少即係好快脆嘅變道啦，同埋我自己就中意左腳落 brake 去控制車身嗰個好細微嘅動作嘅。咁啊，身為攝影師個個都話啦，我哋喺做呢啲咁即係快速而激烈嘅動作嘅時候咧，其實佢身為副駕咧都冇一種恐怖嘅感覺。咁我身為駕駛者更加好有信心。咁所以我哋覺得依架保時捷咧，依架新嘅電動 Macan EV 咧，佢先係一架保時捷，然後先係一架電車。佢係以保時捷嘅基因為基礎嘅，所以真係我哋好中意嘅保時捷嘅感覺。哇！今次真係愛上依架車。OK，Viola 咧？我覺得第一今日天氣好好啦，係啦，咁我哋咧就揸住呢一個係咩場合都好適合用嘅一架 Macan 啦，喺一個咁好嘅天氣下面，咁我哋就 cruising 咗珠海，咁非常之好啦，係啦，咁然後即係餐飲安排非常之好食啦，係啦，呢間酒店都非常之靚，同埋即係新嘅 Macan 當然係俾到動力啦、刺激啦同埋舒適嘅追求，咁所以3方面都非常之完美。其實今日咧，我哋仲要多謝咧，就係一個人唔係一個人嘅，我哋要多謝邊個咧？就係呢個珠海保時捷中心啦，我哋俾啲掌聲啊嘛！咁啊，就多謝佢哋嘅安排啦，因為其實咧相信我哋之後會再做多啲保時捷嘅試駕嘅，咁啊希望咧大家咧會期待啦，咁啊記得要 subscribe 啦，要關注啦我嘅 channel 啊，咁我係港車北上小新，Thank you，拜拜。